哈利路亞！主耶穌呢個時候，我哋將弟兄姊妹都交到你手中，讓我哋嘅生命更加嘅嚟效法基督。主耶穌，而今活着嘅不再是我哋，乃是主耶穌活在我哋嘅心裏邊。主，我哋祈求你親自嘅嚟帶領我哋，尤其是今日有洗禮嘅弟兄姊妹，主耶穌你親自嚟祝福佢哋。Amen。主堅固佢哋嘅心，堅固我哋嘅心。Amen。你更加嘅嚟親近你。Amen。因為主耶穌你係嗰個永活嘅神。Amen。奉耶穌祈求。Amen。OK， 我哋而家請大家起身。我哋嘅大兄頭先講咩？係話佢拜拜睇到我中意唱呢首詩歌，哈利路亞充滿愛。OK， 呢個世界係咪充滿愛啊？係咪啊？啊，呢個愛係邊個帶進嚟㗎？主耶穌。所以我哋要感謝主耶穌嚇，感謝主耶穌去賜給我哋有喜樂有平安，仲有咩啊？冇啦，有主耶穌嘅恩典，多謝主啊！所以呢個世界係充滿主耶穌嘅愛，係咪？所以我哋而家一齊嚟唱呢首哈利路亞充滿愛，係咪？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滿有主的歡欣，父在我心天天看守，叫我每天足夠，賜我溫暖帶走黑暗，雲霧裏總得見彩虹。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世界變得充滿愛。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滿有主祝福保守，大地每刻充滿歌聲讚美主所初創，百鳥歌唱齊共舞天際，全地歡呼聲到天庭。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再向主感恩讚美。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滿有主的歡欣，父在我心天天看守，叫我每天足夠，賜我溫暖帶走黑暗，雲霧裏總得見彩虹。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滿愛變得充滿愛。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滿有主祝福保守，大地每刻充滿歌聲讚美主所創，百鳥歌唱齊共舞天際，全地歡呼到天庭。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再向主感恩讚美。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滿有主的歡欣，父在我心天天看守，叫我每天足夠，賜我溫暖帶走黑暗，雲霧裏總得見彩虹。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世界變得充滿愛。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滿有主祝福保守，大地每刻充滿歌聲讚美主所初創，百鳥歌唱齊共舞天際，全地歡呼聲到天庭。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要向主將到讚美。今活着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心中。如今活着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我心裏。耶穌永活，基督居住我心中。從此活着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我心裏。如今活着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心中。
如今活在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我心裏，耶穌永活，基督居住我心中，從此活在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我心裏，耶穌永活，基督居住我心中，從此活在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我心裏，耶穌永活，基督居住我心中，從此活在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我心裏，從此活在不再是我，是耶穌活在我心裏。Amen。感謝主耶穌，多謝主耶穌，每天都引領我哋， Amen。每天都嚟教導我哋。主啊，保守我哋，每天都嚟尋求你嘅面，嚟尋求你嘅寬恕。哈利路亞！主，你恩手拖帶我，如今我兩眼終於望見，我的心和靈都因你醒來，凡依靠你定一生滿足。當我每天舉手讚美，耶穌你永遠伸出膀臂，感激主賜下恩典，每天保護我，讓我堅強，讓我膽壯，來尋求你面，來尋求寬恕，來尋求看顧，定會找到靠依，無人能隔絕，因和上帝的愛，回應你豐盛恩典，將一切奉獻。主，你恩手拖帶我，如今我兩眼終於望見，我的心和靈都因你醒來，凡依靠你定一生滿足。當我每天舉手讚美，耶穌你永遠伸出膀臂，感激主賜下恩典，每天保護我，讓我堅強，讓我膽壯，來尋求你面，來尋求寬恕，來尋求看顧，定會找到靠依，無人能隔絕，因和上帝的愛，回應你豐盛恩典，將一切奉獻。 ，
你恩手拖帶我。拖帶我。如今我兩眼終於如今望我見，兩眼終於望見，我的心和力都因你醒來。我的心和力都因你醒來。凡依靠你定一生滿足。一生滿足。當我每天舉手讚美，耶穌你永遠伸出膀臂，感激主賜下恩典，每天保護我，讓我堅強，讓我膽壯，來尋求你面，來尋求寬恕，來尋求看顧，定會找到靠依，無人能隔絕，因和上帝的愛，回應你豐盛恩典。將一切奉獻，來尋求你面，來尋求寬恕，來尋求看顧，定會找到靠依，無人能隔絕，因和上帝的愛，回應你豐盛恩典，將一切奉獻，來尋求你面，來尋求你面，來尋求寬恕，來尋求看顧，定會找到靠依，無人能隔絕，因和上帝的愛，來應你豐盛恩典，將一切奉獻。我唱出神大愛，神豈有難成的事，人生路常起跌，你話語叫我永不動搖，在世間能與你迷了路有主引導，常施恩，常看顧，你將扶持，你竿引領。何時我跌倒，何時你扶持，危難如風雪，你必庇佑，前途在你手，牽我到白頭，守護我，從今天起，直到永遠。我唱出神大愛，神大愛，神豈有難成的事，神豈有難成的事，人生路人生路常起跌，常起跌，你話語叫我永不你動搖，話語叫我永不動搖，在世間在世間能與你
能如你，迷了路有主引導，迷了路有主引導，常施恩，常施恩，常看顧，常看顧，你將扶持，你將扶持，你干引你領，干引領。何時我跌倒，何時你扶持，危難與風雪，你必庇佑，前途在你手，牽我到白頭，守護我，從今天起，直到永遠。何時我跌倒，何時你扶持，危難與風雪，你必庇佑，前途在你手，牽我到白頭，守護我，從今天起，直到永遠。守護我，守護我，從今天起，直到永遠。係主耶穌，哈利路亞，祈求主耶穌守護我哋每一個人，直到永遠。 Amen，多謝主耶穌你嘅恩典。哈利路亞。呢個時刻，我哋到主嘅面前，我哋帶着嗰個感恩嘅心嚟紀念主耶穌在十字架上所受的鞭傷。主耶穌，我哋感謝你為我哋所做嘅一切。Amen。曾為我鞭打為我忍，沒有主，今天有何人為我獻救恩？十架中喪生，為何我心未穩？寧為我犧牲，為我主，沒有主，此刻有誰人難忘主救恩，為眾生犧牲，此愛此刻心中人。心因那日可償還，福音今天可傳揚，憑着愛主心，沒有天變更，此愛仍然心內隱。寧為我犧牲，為我主，沒有主，此刻有誰人難忘主救恩，為眾生犧牲，此愛此刻心中人。難忘主救恩，
為眾生犧牲，此愛此刻心中人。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讀以下嘅經文，記載在羅馬書第3章23節到26節。因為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的榮耀，如今卻蒙神的恩典，因基督耶穌的救贖，就白白的稱義。神設立耶穌作挽回祭，是藉着耶穌的血，藉着人的義，而顯明神的愛。因為他用忍耐的心寬容人先時所犯的罪，好在今時顯明他的義，使人知道他自己為義，也稱信耶穌的人為義。Amen。我哋一齊禱告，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的榮耀。但係主耶穌，你嘅恩典，你嘅憐憫，設立者作挽回祭，用你嘅血洗清我哋嘅罪，使我哋嘅罪得到赦免，為着信而得到永生的福氣。主，我哋多謝你，我哋一齊同心禱告，係奉主耶穌聖名。Amen。今天我到十架前，為罪痛苦懇求洗淨，主寶血潔淨心靈，榮耀歸主名，要歸主名，榮耀歸主名，主寶血潔淨心靈，榮耀歸主名，基督赦免我眾罪。喜樂平安充滿我心中，主拯救保守看顧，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主寶血潔淨心靈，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主耶穌，我哋感謝你，我哋將我哋將呢個餅同杯完全嘅交託，求主耶穌祝福呢個餅同個杯。當我哋領受時，求主赦免我哋嘅過去一切嘅過犯，有得罪咗主嘅時候，求主赦免，求主嘅寶血潔淨我哋。Amen。我哋一齊攞起個餅。呢個餅係預表主嘅身體為我哋破碎，我哋帶咗感恩嘅心嚟領受。Amen。
我哋手上嘅杯係預表主嘅寶血為我哋而流，我哋帶着一個咁樣嘅心嚟領受。Amen。我哋一齊禱告，主耶穌，我哋感謝你賜給我哋一個新嘅生命，為着愛我哋，你犧牲你嘅生命釘在死十字架上。我哋感恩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嘅聖名。Amen。大家請坐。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平安。今日可以喺神嘅家中坐喺呢度敬拜神，的確係一個好大嘅恩典。我哋唔係隨口咁樣講嘅。就過去呢個星期呢，我就有機會去同一個年紀同我一樣嘅小我或者2個月嘅朋友，同佢分享，同佢解釋聖經。但係呢，就發覺原來佢嘅學問比我好，佢嘅聖經知識或者都比我好啊。咁佢問我好多問題呢，我真係冇辦法答佢。佢咁樣嘅攻擊，我就有啲慚愧啊。但係呢，最後我離開嘅時候呢，我嘅心有平安，因為呢，就算我冇辦法、冇答案去答咁樣嘅問題，因為嗰啲問題有好多真係聖經係人所編寫嘅，係上帝俾我哋嘅，所以呢，有啲嘅或者人睇起上嚟唔啱，係有可能嘅。但係最重要嘅係我哋有聖靈，我哋可以接受人哋冇辦法接受嘅，就係聖靈。呢個呢，就比我哋喺頭裏邊嘅學問更加重要好多好多。我哋可以好有學問，但係呢就拒絕神。我哋都可以唔係好有學問，但係可以咁簡單嘅信心就接受神。呢個係神嘅恩典。所以呢，我哋喺星期日上晝，我哋喺神嘅屋企、神嘅家中坐喺呢度敬拜上帝，真係我哋嘅福分嚟嘅。所以除咗咁樣嘅福分呢，一陣間我哋散會之後，仲有茶點嘅福分。茶點交通記得要去後邊食茶點。邊個嘅咪或者冇放好，或者點樣啊？好，今日下晝咧有水浸禮下晝唔係，我喺出邊嘅朋友有一個就同我報咗名。呢個朋友係以前咧同由嗰個傍晚聚會跟到而家嘅，終於要受洗㗎啦。所以咧，我哋唔好放棄啊！過咗10幾年、20幾年、30幾年，只有嗰個人仲有呼吸都可以受洗嘅。千祈唔好放棄。呢個月係7月宣教月，咁我哋喺7月17號星期五，同埋7月18號星期六。嚟睇下7月17號。好，呢個係8月7月17號 ，yes， 星期五晚上7點半到9點半，請大家一齊同我哋一齊嚟聽宣教嘅信息。星期六7月18號係下晝4點半到6點半，記得時間唔同冇兩晚都係7點半嚟一個7點半，一個4點半。好，咁下個星期呢，7月12號都係宣教月。咁我哋嘅主日學即係細路哥嘅事工，就請咗一對歐洲嘅夫婦家庭同小孩子，我哋嘅兒童呢，同佢哋分享信息宣教嘅工作坊。所以呢，如果你有孫啦，你有細路哥嘅帶佢哋參加主日學第一堂、第二堂都有。今日呢，
都有一個信心之段宣教版嘅，所以係可以同我哋攞。如果你想睇digital 嘅數碼嘅，你都可以咁樣掃描下載。好，8月7號啊，8月7號星期五晚上7點半，我哋喺我哋教會新加坡教會2樓嘅會所，用中英文為新加坡禱告。如果你未曾嚟過嘅，因為這個咧係第一次喺我哋教會咁樣嘅去辦禱告會，請大家盡量出席，同我哋一齊為新加坡禱告。幾時啊？8月7號晚上7點半，2樓會所，最大間嘅會所。好啦，我哋好快睇一下我哋今日要讀嘅經文。本週經文係《使徒行傳》17章11節。當我哋讀這地方嘅時候呢，頭4個字就係這地方，用我哋睇自己，我形容自己就係這地方嘅人，好唔好？嗰陣時呢，《使徒行傳》嘅時候寫嘅人，所以佢所講嘅這地方係喺羅馬嗰度，係喺耶路撒冷嗰度。第二間我哋讀嘅，我哋就睇住自己就係這地方嘅人，一齊嚟讀啦。這地方的人就係你同我，言語是帖撒羅尼迦的人，甘心領受這道，天天考察聖經，曉得這道是與不是。所以我哋這地方嘅人呢，我哋比帖撒羅尼迦嘅人更加好啊！因為我哋甘心領受這道，天天考察聖經，曉得這道是與不是啊！所以現在呢，就要聽神嘅道，我哋聽都有領受這道，要考察聖經，要曉得這道是與不是，應該係是噶啦，因為係少年同我哋講嘅。各位平安 ，OK。感謝神啊！今日可以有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為基督而行，係從呢個腓利門書啊，腓利門書嚇，呢度係腓利門書嚇，只係1章25節。OK。我哋一齊嚟讀呢一段經文嚇。OK， 1、2、3，為基督耶穌被囚的保羅同弟兄提摩太寫信給我們所親愛的同工腓利門和妹子亞非雅，並與我們同當兵的亞基布，以及在你家的教會，願恩惠平安從神我們的父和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我禱告的時候提到你，常為你感謝我的神，因聽說你的愛心，並你向主耶穌和眾聖徒的信心，願你與人所同有的信心顯出功效，使人知道你們各樣善事都是為基督所做的。兄弟啊，我為你嘅愛心大有快樂，大得安慰，因眾聖徒的心從你得了暢快。我雖然靠着基督能放膽吩咐你合宜的事，然而像我這有年紀的保羅，現在又是為基督耶穌被囚的，寧可憑着愛心求你，就是為我在捆鎖中所生的兒子阿尼西姆。他從前與你沒有益處，但如今也與你我都有益處。我現在打發佢親自回你那裏去。他是我心上的人。我本來有意
將他留下，在我為福音所受的捆鎖中替你侍候我，但不知道你的意思，我就不願意這樣行。叫你的善行不是出於勉強，乃是出於甘心。他暫時離開你，或者是叫你永遠得着他，不再是奴僕，乃是高過奴僕，是親愛的兄弟。在我實在是如此，何況在你呢？這也不拘是按肉體說，是按主說。你若以我為同伴，就收納他，如同收納我一樣。他若虧負你和欠你什麼，都歸在我的帳上，我必償還。這是我保羅親筆寫的。我並不用對你說，連你自己也是虧欠於我。兄弟啊，望你使我在主裏因你得快樂，並望你使我的心在基督裏得暢快。我寫信給你，深信你必信服，知道你所要行的必過於我所說的。阿門。我哋讀到呢度，我哋一齊嚟祈禱。主耶穌，我哋感謝讚美你，我哋將以下嘅時間交託喺主耶穌你嘅手中。求耶穌你打開我哋嘅眼睛，打開我哋嘅心思意念，能夠明白聖靈所要同我哋講嘅嘢。我哋咁樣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OK， 呢一本書咧係保羅所寫嘅信，信之中咧係最短嘅一封信啦，亦都係唯一嘅一封私人嘅信嚇。你睇下保羅要寫得好多信啦，譬如個羅馬書啦，同埋好多哥林多前後書啦，呢啲嚇係俾教會嘅。但係呢一封信咧係唯一一封咧係私人嘅信嚟嘅。咁樣我哋啱先讀咁樣讀睇嚟咧，好似係為咗呢個努力啊嘅個阿尼斯姆啊所寫嘅一個都係講求情嘅信啊。但係實在上咧，亦都係唔單止係為咗個人啦，但係你再讀落去咧，其實都係聖靈咧向我哋教會咧所示範嘅就係喺我哋基督耶穌裏邊咧，我哋喺基督耶穌嘅身體肢體裏邊咧，我哋信徒咧，我哋應該如何點樣愛啦，點樣饒恕啦，同埋點樣喺真正嘅團契中咧，大家彼此相交啦。所以呢本書咧，我哋要睇到咧有3個人物，係嘛？一個係腓利門啦，另外一個係保羅啊，同埋再第3個位就係邊個咧？阿尼斯姆。OK， 咁呢封信咧就係講到叫個內容咧，就係講到呢度。我哋啱先咧，我哋喺第1節同埋第3節，我哋見到咧呢個腓利門咧係保羅帶領佢信主嘅，同埋同保羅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朋友啊。咁呢個腓利門咧，佢有一個努力叫做阿尼斯姆，因為佢偷咗嘢咧就跑啦，就走啦。因為佢哋喺邊度咧？喺哥羅西呢個地方，佢就走到邊度咧？走到呢個羅馬嗰度。喺羅馬咧，呢個阿尼斯姆咧就遇見咗呢個保羅，然之後咧由保羅咧帶領佢就真心悔改，佢相信耶穌基督，而且咧喺羅馬嗰個地方咧，佢就服侍呢個保羅。服侍保羅，咁樣因為佢服侍保羅，咁保羅知道佢個以前嘅身份係咩啦？咁佢就勸呢個阿尼斯姆翻到去佢個主人腓利門嗰度。OK， 所以呢個腓利門咧，呢個阿尼斯姆亦都同意啦。所以你個要翻到佢個主人嗰度。咁保羅就擔心啦，或者驚呢個腓利門咧唔明，即係講唔了解呢個佢個呢個
奴僕啦，呢個僕人個情況嘅實際嘅情況啦，所以叫做寫咗呢封信嚇，俾呢個阿里斯姆咧帶翻去俾佢個主人啊，講佢個原因，同埋你希望咧呢個腓力門咧可以照住保羅嘅請求啦，可以寬恕饒恕呢個阿里斯姆啦嘅個過失啦，同埋重新接納佢啦，同埋咧稱佢係邊個咧？係弟兄，稱佢係弟兄咁樣對待。所以我哋喺呢一段呢度咧，有3個人物啦嚇。我哋可以見到咧，腓力門咧係一位有德望嘅信徒啦。咁喺呢個經文之中咧，我哋見到保羅咧係有一個牧者嘅心腸啦，同埋阿里斯姆咧，佢係一個真經歷過呢個真嘅自由嘅一個悔改者。咁我哋睇下咧，有咩榜樣咧？呢個腓力門咧，因為喺第5節呢度有講到佢對眾信徒嘅愛心同埋對主耶穌嘅信心啦。呢度見到嗱，呢個啱先我哋讀到咧，呢個腓力門咧，佢係哥羅西人，係屋企咧係應該係好有錢㗎啦，因為佢可以接待嗰啲邊個？喺佢嘅屋企咧，就係一個教會咧，係開放俾嗰啲俾信徒咧嚟到聚集一齊敬拜神㗎。所以雖然呢個佢以愛心咧，同埋接納呢個呢啲弟兄姊妹咧，同埋咧佢活出一個信心㗎。以佢嘅行動咧，活出呢個信心啦。雖然腓力門佢係過咗好似人好羨慕嘅生活啦，因為佢有錢啦，但係同埋咧唔單如此咧，佢仲非常啲愛主，同埋咧加上咧佢唔單止係相信啦，佢仲係佢行動咧來實行佢個信心啦。因為我哋知道聖經有話先前沒有行動，沒有行動嘅信心係死嘅，係嘛？OK， 所以你話你有信心嘅話，一定要行動，俾人哋睇到你個信心啦。所以呢度咧，我哋見到呢個腓力門咧，唔單止係講佢對主耶穌嘅信心，同埋咧喺歌羅西書1章4節嗰度咧，保羅都講到嚇，聽見你們啊，呢個係邊度咧？你們係邊個？係歌羅西個信徒嚇，佢哋喺耶穌基督裏嘅信心同埋眾聖徒嘅愛心。所以唔單止係腓力門記自己一個人，同埋咧，因為佢咁樣嘅愛心同埋信心咧，亦都影響到嗰度嘅弟兄姊妹。咁樣嘅有信心同埋愛心啦，所以我哋見到咧，我哋成為一個真正嘅信徒咧，我哋唔單止咧係對主咧，我哋有信心，我哋對人亦都有信心，係咪啊？我哋因為我哋對主信心咧，就係因為我哋就會得救，係咪啊？蒙恩得救。咁我哋對人嘅信心咧，因為我哋相信佢啦，對佢有好嘅盼望咧，同埋我哋歡喜見到神嘅恩典啊，可以增善啊，可以喺佢哋嘅身上，係嘛？喺弟兄姊妹嘅身上，同埋咧，因為我哋亦都相信咧，佢可以因着耶穌基督，佢嘅生命可以得到改變，係咪？呢啲係我哋對人嘅信心。咁樣咧，我哋個愛心咧，唔單止係對我哋嘅愛心咧，唔單止係對人，亦都係對神啦。對人咧，我哋點樣講咧？我哋愛弟兄姊妹，係咪？因為我哋愛神，係咪啊？因為我愛神，所以我哋愛弟兄姊妹。咁樣咧，而且咧聖經耶穌都有講，你愛，如果你唔愛你個弟兄姊妹啊，你講你愛神，人哋信嗎？你愛睇得見嘅，你都唔愛，你講你愛神，人哋會信嗎？唔信嘛，係咪？人哋點樣呢？因為聖經有話，你們彼此相，你們彼此相愛，係咪？眾人就認出
認出你哋係主耶穌嘅門徒，係嘛？呢度就同我哋講，我哋對人嘅愛心同埋對主耶穌嘅信心，阿們。好，呢度講對主嘅信心同埋對人嘅愛心咧係一齊嘅，係我哋得救嘅，我哋信徒得救嘅一個標誌。你講你信心，但係你冇愛心，係咪咁樣？得唔得啊？唔得，係嘛？所以呢兩個咧係一齊嘅，嚇啱先我講嘅。OK， 所以呢度我哋講到咧，我哋求神嚟幫助我哋咧，呢個信心咧要在愛心中顯明。OK， 你講你有信心，但係你冇愛，點樣顯明你個信心？唔可能嘅。所以我哋嘅信心要在愛心中咧來顯明，就係講我愛彼此相愛啦，弟兄姊妹要彼此相愛。唔單止弟兄姊妹要彼此相愛啦，我哋亦都愛嗰啲係啦，未信主耶穌嘅人啊，係嘛？OK， 唔單止係愛自己嘅唔單止係愛弟兄姊妹啦。咁我哋另外一個咧，我哋嘅信心嘅分享咧，同埋善行啦。呢度第6節嗰度講到咧，願你與人分享信心嘅時候咧，能夠產生功效，俾人知道咧，我哋所行嘅各樣善事咧，係為邊個而行咧？係為咗我哋耶穌基督。我哋所做嘅一切咧，唔係為咗我哋所做嘅一切咧，我哋應該係為咗邊個？我哋嘅耶穌基督嚇，俾人哋知道嘅意思。呢意思唔係呢個意思唔係講你特意咩做善事我俾人睇到，唔係，係你見到應該做嘅嘢你就去做下，你唔係特意嘅，你係有咁樣嘅感動或者愛心去幫助人，你做下，旁邊嘅人知唔知啊？來咗之後佢就知道啦，就原來你係信耶穌嘅人啊，係咪？見到你嘅愛心，咁佢會唔會講想要認識耶穌基督啊？想啊！哇，尤其係你幫助一啲嗰啲好令你好咁樣嘅人啊，咁樣佢見到你點解佢咁樣嘅對你但係你仍然咁願意咁愛佢幫佢，咩原因呢？神的愛。所以我哋呢個咧就係咩？俾人知道我哋所做嘅善事係為咗耶穌基督，咁樣你就可以傳福音啦，係咪？人哋就可以喺我哋嘅身上咧見到咧我哋嘅信心，我哋嘅愛心，我哋係為咗耶穌基督而行嘅，而做嘅。所以我哋咁樣做咧，唔單止咧，我哋嘅愛心咧，唔單止可以安慰到弟兄姊妹。當你咁樣做，尤其是係弟兄姊妹佢有困難啊，或者係有事嘅時候你一個愛心一個行動或者一個電話，佢係唔係得到安慰啊？係，佢哋得到安慰，同埋咧佢可以經歷到神嘅恩典，因為你幫佢嗰陣時佢可以經歷到神嘅恩典，而且咧佢可以得到安慰。原來搞起個弟兄姊妹咁愛我嘅，係咪啊？佢好安慰啦。所以你要見到咧，我哋個愛心嘅行動咧，唔單可以安慰咗我哋嘅弟兄姊妹啦，而且咧佢哋可以經歷到神嘅恩典啦。咁樣我哋見到另外一個咧係帶來安慰嘅愛心啦。第七節呢度講到，因為你嘅愛心咧，邊個得到快樂同埋安慰啊？呢度同我哋講邊個啊？保羅。即唔單止係保羅咧，同埋咧眾信徒就係弟兄姊妹咧，都係因為你咁樣嘅愛心，佢哋得到咩咧？得到舒暢，即係安慰啦，可以快樂。譬如講，你哋做爸爸媽媽嘅，或者係師傅嘅啦你教出個徒弟，做到咁樣嘅愛心，做師傅嘅，高唔高興啊？高興，唔係嗰啲擺人冷你教出個徒弟係咁樣愛心，你高興係咪？係啊，其他人高唔高興啊？原來基督徒我弟兄姊妹咁有愛心，你高唔高興啊？高興。如果你教出一個好似嗰啲咩擺人冷同你反骨嗰啲有啲人話咩五葉仔
譯仔嚇廣東話，係教出咁樣嘅人，你歡喜嘛？難過啦，點解我教出咁樣嘅徒弟啫？係咪啊？係啊，好似以前我哋睇嗰啲功夫片係咪啊？教出嗰啲反骨仔啊，哇！個師傅講我係千里門夫啊，千里門夫啊，係咪啊？但係呢度咁樣講，我哋教出嘅一個徒弟，或者你帶出嘅一個徒弟啊，弟兄姊妹啦，咁有愛心，你係咪啊？好高興，高興咯！好似以前啦嚇，以前唔信主嗰陣時啦，買馬票咧，比中馬票仲歡喜啊！呢個係咪啊？呢個真係講，即係同我哋講，當佢嘅愛心咧，我哋可以帶來呢個安慰，唔單止係我哋旁邊嘅信耶穌基督嘅門徒都好高興，都好安慰。阿們，所以我哋嘅愛心同埋我哋信心係非常之重要㗎嚇。咁樣而且咧，唔單止係其他人啦，自己都高興嘛，自己都高興啦。我可以幫助人喎，我可以幫人喎，高唔高興啊？高興。所以係三方面嘅人喎，師傅高興啦，我自己高興啦，旁邊嘅人都好高興啦。所以愛心同埋信心咧係非常之重要嘅。阿們，我哋愛心，我哋講嘅我哋要信心咧，我哋一定有愛心。咁我哋做係為咗邊個？邊個得到榮耀啊？耶穌基督，唔係我哋得到榮耀啊！最緊要嘅、最重要嘅係耶穌得到一切嘅榮耀。阿們，OK， 好，我哋嚟睇下，我哋要知道咧，我哋要用不改變嘅愛心啦，同埋行動咧，來愛我哋嘅邊個咧？我哋嘅神同埋個鄰居。我哋鄰居即係我哋身邊嘅人啦，旁邊嘅人啦，同埋咧，我哋要用堅定嘅信心咧，我哋嚟過一個咩啊？行善嘅生活，我哋一定要做好事啦，行善啦，嚟幫助其他旁邊嘅人，好唔好啊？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啊！我哋要愛心，又係要行動，愛神愛人。神俾我哋個耶穌俾我哋個誡命啊，誡命誡命係咩啊？愛神愛人。係咪啊？係，我哋愛神愛人。所以當你個愛神愛人嘅時候咧，我哋有咩啊？我哋要信心，求耶穌幫助我哋能夠用信心咧，神俾我哋嘅信心嚟過我哋嘅生活。阿們 ，OK。所以我哋見到咧，腓利門咧，佢係因為佢係咁樣嘅，俾我哋見到咧。我哋信徒嘅信心咧，我哋一定要愛心嘅咁樣行動。另外咧，我哋嘅信心咧，如果係為基督而行嘅時候咧，別人嘅心靈啊，佢嘅心啊，就會帶來安慰同埋力量。係咪？你所行嘅你旁邊嘅人，哇，見到咁樣愛心，叫做咩啊？叫做有好激力嘅枝子嘅盼望，枝子嘅盼望嚇。OK。積力嘅盼望 ，OK， 因為有啲人當佢遇到事情嘅時候咧，佢會好灰心啊。所以咧，當我哋幫助佢哋，佢就有激勵嘅信心 ，OK， 就有咁樣嘅力量去面對一切啦。OK， 咁樣我哋見到咧，我哋要學習腓利門咧，以信心嚟行善，以愛心嚟待人嘅咁樣嘅生命，因為咧他人因你而得力嗬。咁樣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咧，我哋睇到保羅佢對腓利門咧，佢係唔憑佢個權柄，同埋而係憑佢嘅愛心。啱先我哋讀咗呢一段嘅經文。如果我吩咐你嘅合意嘅時候，我唔愛咧，即係講用命令你啦，我係其實保羅係佢嘅師傅係嘛，帶領佢信耶穌嘅。同埋咧，保羅嘅年紀咧比較大嘛。好似我咁樣有年紀嘅保羅，即係講保羅已經係年老啊！嗰陣時保羅已經年老啦，佢可以吩咐噶嘛？佢係命令佢嘛？但係佢冇，佢係咩咧？以愛心嚟求呢個腓利門咧，來饒恕呢個佢個奴僕，佢個僕人，因為偷咗嘢走咗，係咪？所以佢叫佢饒恕佢。咁樣唔係命令佢唔係命令你佢係用愛心嚟求你。
OK， 所以我哋呢度我哋見到咧，保羅佢係憑愛心，所以我哋見我哋咧咁樣反應，我哋會唔會反思咧？我哋做爺爺、做阿嫲嘅、做父母嘅，當我哋係咪用我哋嘅權柄或者係理直氣壯啦？你有理由嗎？咁樣係咪用咁樣嘅態度嚟勸人啦、命令人啦？或者你係愛心嚟勸佢咧？有啲人你越鬧佢啊，越命令佢啊，佢有聽嘛？佢有聽，但係佢服嘛？佢心唔服你噶。好咯，我而家我冇能力反對你嘛，尤其是係嗰啲仔女啊，佢仲細嘛，我細，我冇辦法，我要靠你嘛，你養我嘛，我冇辦法嘛，我咪聽住咯。但係心服你嘛？心唔服，心唔服噶。所以我哋要人服我哋係咩啊？要愛心，唔係用命令，係咪？所以愛心係非常非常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一個行動，你嘅愛心 ，OK 所以我哋要有時咧，我哋要諗下同我哋嘅兒女啦、仔女啦，或者你嘅下屬啦，係咪鬧住佢啊？或者係愛心勸佢啊？有啲人越鬧佢越走得越遠啊！但係你愛心幫佢同佢好好同佢講嘅話，叫佢聽嘛，叫佢聽㗎。你鬧佢，佢唔聽㗎。OK， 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嚇，可以點樣以愛心嚟同佢哋講。OK， 所以我哋見到咧，其實愛心咧比權柄咧更加能夠感動個人嘅心，係咪啊？你個愛心愛到佢嚇，佢受不了啊！我記得唔知有一個弟兄或者唔係有一個姊妹佢講，愛你有一個牧師，你要愛他，你要愛佢，愛到佢嚇受不了。你要愛他，愛到他受不了，他就什麼？他就會聽你咯。我記得有一個牧師咁啊，佢唔聽係咪？你就愛佢咯。佢越唔聽，你更加要愛佢咯。愛到佢嚇唔打閒啊！就 OK，surrender 啦，OK 啦。佢愛心係非常非常有能力㗎，唔係你一直鬧，你用你嘅權柄，用你嘅權柄啊，其實係 OK， 暫時聽一聽啫，但係心唔服你㗎。你要人服下，你嘅愛心比你嘅權柄仲更加大，仲更加得人嘅心。阿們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嚇。同埋另外一個咧，呢個保羅咧，佢願意尊重呢個腓力門佢個意願同埋佢個選擇。佢講：我叫你善行唔係出於勉強，乃是出於甘心。即係講我俾你選擇啦，你愛做，你講即係講俾佢選擇，唔係叫命令佢，係因為咧唔係勉強佢，因為要佢咧甘心。甘心樂意，俾佢有咁樣嘅甘心樂意咁樣去做嚇，所以我哋見到咧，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啊！因為真正嘅愛咧係甘心樂意嘅，勉強嘅愛可唔可以啊？好唔好啊？勉強嘅愛係咩啊？暫時嘅咋。甘心樂意嘅愛咧，甘心樂意嘅愛咧係咩啊？係長久嘅。係咪啊？勉強好啦，愛你一陣啦嚇。所以你要勉強個愛啊，或者係甘心樂意嘅愛啊？甘心樂意愛你，還是勉強的愛你 ？OK， 所以我哋知道啦，保羅呢度咧係引導，而唔係強迫係咪？強迫係引導係引導。唔係強迫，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嚇。我哋人，尤其是依家嘅嗰啲後生仔、後生女啊，你唔係我哋嗰陣時啊，父母鬧一鬧啊 ，OK， 乖乖聽話。依家嘅後生仔女唔係㗎，你依家後生仔你好似嗰個 strawberry 啊，
一揸下就爛㗎啦嚇，唔係爛啦，即係講有損傷啦嚇，有損傷啦，唔係好似以前我哋咁樣嚇，好似嗰啲點樣都 OK 㗎啦嚇。以前我哋嗰陣時嘅父母教我哋嗰陣時啊，藤鞭㗎。以前父母教我哋嗰陣時係藤條㗎，依家㗎唔得啊！依家好似 strawberry 啊，要好小心啊！即係要更多嘅愛心嚟幫助佢哋，引導佢哋，唔係強咩啊？強迫佢哋。阿們。好，我哋再睇下，同埋咧呢個保羅咧，佢願意為人代求代求。你見到啱先講話有咩事啦？同埋第12節嚇，第12節嗰度有講嚇。sorry 冇打到出嚟。唔係第12節啊！呢度咧同你講願意代求。好，呢度同你講啦，他如果虧負你或者欠你咩咧，都歸到邊度咧？保羅講歸到邊個啊？歸到保羅嘅身上。佢如果佢有欠你咩咧，係算我個賬。唔係你唔好揾佢，你揾我。算我個賬啊！我一定還嘅。其實唔使嘅，保羅講其實唔使同你講啦。其實你都係欠我啦，係嘛？保羅咁樣講，但係佢冇啊。佢講如果佢有咩欠你嘅，算我個賬。我哋見到保羅係願意為人代求同埋代償即係講為人求情啦，為人求情。所以我哋見到咧。弟兄姊妹，我哋見到咧呢個保羅咧，佢願意咧願意咧負債 ，OK， 就好似耶穌基督為我哋負債一樣，啱唔啱啊？啱先我哋領受呢個聖餐啦，係咪啊？耶穌為我哋償還一切個債，係咪啊 ？OK。所以我哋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嚇，所以我哋保羅咧佢活出即係講咁樣嘅一個精神啊，就係願意代替人哋嚇。我哋同埋咧OK， 以愛保羅嘅佢係以愛代求，佢係以身作則，以身作則。OK， 所以我哋見到保羅佢非常之係一個我哋好好嘅一個榜樣。OK， 我哋再睇下，唔單止係咁樣，佢仲提醒呢個腓利門，唔單止係講連你自己都係欠我㗎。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勸人或者講人，但係咧好少提醒我哋自己啊。如果我哋身邊有人可以提醒我哋提醒我哋有啲我哋冇做到嘅嘢，或者有時我哋忘記咗一啲嘢，有旁邊有人提醒我哋，呢個係好嘅。我哋應該感謝神。我哋有旁邊咁樣個，佢願意愛心說誠實話啊，愛心講誠實嘅話，講出我哋嘅不足，講出我哋不足嘅地方，講出我哋嘅缺點。我哋要感謝神，有咁樣嘅人喺我哋嘅身邊，唔係佢講嗰陣時我就心嬲，就心點解你咁樣講我啊？唔係，如果係有人咁樣講我哋要反思，我哋要反思啊，要諗下我係唔係咁樣嘅？如果係真係咁樣嘅，我哋咁樣，我哋第一我哋要感謝神，第二我哋要感謝佢，願意咁樣講出我哋嘅不足嘅地方。阿們。有咁樣嘅人感謝神啊！唔係有啲人咧就係講好説話㗎咋，哎呀好啊好啊一齊好啊，但係有啲唔好嘅，嗰啲唔敢講，或者佢冇講。嗰啲人願意即係講指出我哋唔足嘅地方咧，我哋要感謝神，同埋我哋要感謝佢。阿們，咁樣我哋先至可以成長嘛，係咪啊？如果唔係，我哋點會成長啊？係咪啊？呢個就係乜彼此相愛啦，阿們。OK， 咁樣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咧，咁樣我哋見到咧，保羅咧，佢唔係
發號施令嘅唔係講哇一直命令嘅人，佢係以愛代求，以身作則，同埋咧佢為咗佢個屬靈嘅兒女，佢叫咩付出到底。所以我哋要效法呢個保羅咧，以基督嘅愛來愛其他嘅人嚇牧養啦，同埋唔係憑着你個勢力啦，而係憑着愛心啦，同埋唔係控制啊。尤其是爸爸媽媽都係啊，爸爸媽媽都係家中嘅保羅，明白嗎？爸爸媽媽或者你係上司嘅話，你都係保羅嘅嚟嘅。所以我哋要唔係控制，我哋要成全。我哋唔係控制佢哋，我哋要成全佢哋，我哋要幫助佢哋成全佢哋。阿們。OK， 好，我哋嚟睇下另外阿尼斯母係真正經歷過自由嘅。點解呢度佢從以前咧對你係冇益處嘅，咁而今咧對你我都係有益處嘅。嗱，以前咧呢個阿尼斯母佢係努力嘛，佢就係而且偷咗嘢就走咗嘛嚇，好絕望嘅。但係咧依家咧佢翻到嚟咧。佢係遇到保羅之後咧，佢聽見福音咧，叫做悔改。悔改之後咧，就係一個新造嘅人，係嘛？新造嘅人嚇，可以喺基督裏頭咧得咗自由。以前咧係努力，而家咧係咩啊？兄弟嚇，OK， 兄弟。咁樣我哋見到咧，佢可以得到自由，同埋另外一個咧。邊度就 OK， 同埋佢嘅屬靈嘅生命啦，可以改變嚇，佢嘅生命改變，唔再係奴僕，而係高過奴僕，係邊個咧？係親愛嘅弟兄。你以前咧佢係奴僕啊，而家咧係兄弟。咁以前咧佢係罪人嘛，係咪？咁佢信咗耶穌基督之後，佢係咩啊？義人。咁以前佢係服侍人嘅，而家係邊個咧？服侍主，其實因為愛主服侍佢個主人，其實佢係服侍邊個啊？其實係服侍耶穌基督，服侍我哋嘅主。阿們，好似弟兄姊妹啊，佢哋喺呢度咩啊？做招待啊，或者準備茶點啊，佢係服侍人冇錯，但係佢最後嘅係邊個啊？服侍主，其實因為主而服侍我哋，阿們嚇，我哋見到咁樣，我哋見到咧，真正屬靈嘅自由咧，唔係逃避呢個責任，而係咧勇敢翻到正確嘅關係當中。因為以前佢偷咗嘢就走咗嘛，但係佢信咗耶穌之後咧，佢知道佢應該係咧翻去正確嘅，即係講翻到佢以前個咁樣個。在哪裡跌倒就在哪裡站起來，係咪啊？係你喺邊度跌倒，你就要勇敢去面對你個過去，然之喺嗰度咧重新站立，重新去面對我哋嘅生活嚇，重新活出新嘅生命，阿們。所以呢度咧就係同我哋講到 ，OK， 咁樣我哋喺阿尼斯母咧嘅身上咧，無論我哋過去有幾多嘅多麼嘅失敗，但係我哋只要翻到神嘅面前咧，神會咩啊？重新塑造我們，重新塑造我哋嘅生命，塑造我哋嘅生命。所以我哋喺主耶穌裏邊咧，我哋可以得到更新，我哋可以成為一個祝福人嘅人，係咪啊？係，你哋喺呢度都係可以成為祝福人嘅人，係咪？咁樣我哋再見到咧，我哋要學習阿尼斯母咧，佢個悔改同埋佢個順服，同埋喺主裏邊咧，佢經歷過真正嘅自由同埋生命得到更新。我哋見到咧，腓利門咧。佢係以信心化為行動，佢有行動。我知道佢翻到後尾咧，佢要接納呢個阿尼斯母 ，OK， 接納阿尼斯母。咁保羅咧，佢愛心來代求，咁樣阿尼斯母嘅佢個悔改啊，佢生命得到更新，得到改變 ，OK。所以弟兄姊妹，我呢度喺教會同埋家中咧，我哋要咩啊？彼此饒恕，彼此接納。有時啊，唔知
無論係你得罪人啦，或者人得罪你啦，我哋都要彼此接納同埋饒恕。阿們，我哋要愛心同埋甘心去服侍人，同埋咧，我哋要以基督嘅愛咧嚟成為我哋行善嘅一個動力。我哋係因為耶穌基督而行，我哋因為耶穌基督而做嘅。阿們嗎？OK， 最後咧，我想問大家可以思考一下，我是否好似腓利門咁樣，我以信心同埋愛心嚟待人啦？我是否好似像保羅一樣，以愛心來代求，而唔係施壓或者係命令啊、強迫嚇？咁樣我是否好似阿尼斯姆咁樣，勇敢去面對過去，活出新嘅生命？阿們，哈利路亞。好，我哋嚟，大家可以思考下。其實我哋三個，我哋都係咁樣。當我哋係腓利門嗰陣時，我哋要點樣做？當我哋係保羅嗰陣時，我哋要點樣做？當我哋係阿尼斯姆嘅時候，我哋要點樣做？阿們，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嚟祈禱。哈利路亞。主耶穌，我哋感謝讚美你。求耶穌你幫助我哋。有時我哋好似呢個腓利門一樣，求耶穌你幫助我哋能夠好似腓利門一樣，能夠以愛心同埋信心來待人。讓我哋求耶穌嚟幫助我哋。當我哋喺家中，我哋喺我哋工作中，我哋能夠好似保羅一樣，以愛心嚟為佢哋其他人來代求，而唔係一個命令嘅方法。同埋求耶穌嚟幫助我哋，我哋好似當我哋做咗，當我哋生命中有一啲做咗主耶穌你唔喜歡嘅事，求耶穌嚟幫助我哋能夠勇敢去面對一切，能夠悔改，能夠再一次活出耶穌你嘅新嘅生命。求耶穌嚟幫助我哋喺主耶穌裏邊咧，我哋可以學習接納，我哋學習饒恕，幫助我哋可以彼此相愛，可以喺我哋嘅家庭中，喺我哋嘅工作中，喺教會中成為主耶穌你個見證人，成為主耶穌你個見證，而且可以彼此嘅周召，咁我哋咁樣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哈利路亞。